咁啊，係咪其實個個都可以申請到白卡嘅咧？嗱，我哋講白卡之前咧，俾少少資料俾大家先啦。係、白卡係咩嘢嚟啦？係咪？咁白卡咧就係加州同埋聯邦嗰個資助嘅，資助嘅。咁我哋提供咧就低收入人士咧，細蚊仔啦，或者長者咧，或者孕婦嘅服務嘅，孕婦服務嘅。咁可以睇醫生啦，你可以睇醫生又好，你可以包門診啊，或者甚至去到生 BB 都可以包埋一齊嘅喎。咁我成日都講話，我喺服務中心好多年前喺服務中心嗰度做咧，咁咧就成日有啲長者啊，佢就攞咗張單啊，畫成1000蚊喎咁講。咁我會講俾佢聽話，你有冇俾個白卡俾佢啊？有冇俾個白卡印個白卡俾佢啊？咁好多時咧，我就叫佢印咗白卡寄翻嗰張單俾嗰個公司嗰度咧，就唔會翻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白卡可以包好多，即係叫佢包好多唔同